嘅晚餐咧，就嚟到據說係最難訂嘅麻辣火鍋。唔係講笑，呢個係我食過最滑嘅鴨血。哇！嚟到一間超級排隊店。第一次食流水麵係喺台灣啊！睇我最中意嘅水豚骨啊！我終於揾到我人生嘅髮型，原來就係咁樣啊！個髮型。我而家已經嚟到北投嘅溫泉酒店啦。今次嘅台灣3日2夜快閃之旅咧，第一日就會嚟到呢一度浸溫泉啦，嚟一個療癒慢活之旅。雖然咧講到好似好 hea 咁，但係其實咧我已經係今朝做咗好多嘢。今朝咧就6點鐘已經到咗機場，第一件事咧去拎咗張 SIM 卡先。咁今次咧就喺 KKday 度買咗一張中華電信嘅 SIM 卡。佢哋個 counter 咧就24小時開放嘅，就算我6點去到咧，都係即時有得拎。因為咧我就特登排咗早機去晚機翻啦，咁就係搭中華航空嘅。雖然佢係2個鐘嘅機程，但係都有飛機餐食嘅。佢哋機上面咧仲有 WiFi 用嘅。咁其實咧啲時間真係過得好快。之後第一站咧，我哋就去咗距離機場大約係10零分鐘車程嘅一個水族館啦。哇！呢個咧係咪好似裝飾啊？但係其實佢係真㗎，佢勁搞笑咯佢。企鵝嘅肚皮啊！咁我哋而家就上咗車啦，一程過去北投嘅酒店嗰度。之後咧，我哋今晚都會留喺北投嗰邊。好味啊！係台灣嘅味道啊！個滷肉咧仲要有啲咬口喎，確係唔錯。張張嚟個簡單而隆重嘅 room tour 先。首先咧，我哋係睇咗廁所，因為佢係最近我嘅廁所，一目了然啦，非常之光猛，有風筒嘅廁所就係一個好廁所啦。跟住入到嚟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嘅篋啦，跟住呢度就有床啦。重點即刻馬上3秒之後揭曉重點，重點就係呢度係你看唔到。溫泉旅館嚟噶嘛，所以梗係要有溫泉啦。因為我已經放咗啲水落嚟，所以咧焗住咗有一陣硫磺嘅氣味啊。有一個我都幾 surprise 嘅位就係所有嘅小食飲品都係全包嘅，咩寶礦力啊、咩果凍啊嗰啲，全部咧都可以係你飲完。我想講話飲完溫泉嘅時候就可以浸，係浸完溫泉嘅時候就可以飲。咁我哋咧就 book 埋晚餐嘅，所以差唔多6點咧，我哋就會落去食夜晚飯。好 fancy 嘅一道菜。我中意食嗰粒醃製咗嘅蝦，好味個蝦。個蝦真係好味，好好味呢個蝦。跟住嚟嘅呢一道咧，就係改良自日式燉牛筋啊！佢嗰啲嗰膠原咧膠到咧，佢好黏啊，好難控制佢，好似一嚿橡膠咁黏咯，好似食緊粽定糯米咁樣咯。個麻辣豆腐醬好好食啊！魚加上蘋果、茶樹菇、香菇以及我們的昆布去烹煮出來的湯品，最後再用西式澄清湯的手法呈現，會讓它變得更為清爽。係吸收日月精華嘅清湯啊！我第一次覺得屋企嘅湯係會輸咯，鮮咯。我俾呢個第一位啊，大推呢一度嘅晚餐，值得留一個 quota 喺度。早晨，我哋落咗嚟食早餐啦。今日嘅早餐咧，雖然話係半自助式，但係都係非常之豐富咯。餐單上面咧就係一啲台灣特色嘅嘢食啦，跟住之後出邊就係一啲西式啲嘅。哇，好正啊！呢個雞湯好似佢每間房有一個限定嘅雞湯可以嗌，好多料。
覺得好飲咯，好好飲。同埋啲雞肉咧係燉到好軟好軟。佢呢個沙律盤上面有一個好特別嘅菜啊，石蓮咁樣一塊嘅，我未食過，所以特登夾嚟試下。係好清爽，跟住食食下會有少少澀澀地嘅味咯，有啲似羊肚，但係唔同味嘅羊肚咯。差啲想食埋另外一嚿先，俾你試下。OK 嘅，可以試下。好，咁食完個早餐之後咧，我哋就喺北頭去翻台北嘅市區，但係轉眼間咧，我哋就嚟到石碇呢度啊，因為我哋今日參加咗個 day tour 啦。咁第一站咧就係嚟到動物園睇水豚君，係我最中意嘅水豚君啊！而家即刻快啲入去啦，快進快出好。它動物跑出來，然後呢要確實掛好。好，一鼓作氣入去啦！快啲快啲，入！哇，好多啊！地上啊！我要去水豚那裡啊！哇，它衝過來啊，好恐怖啊！啊，不要啊！水豚君我嚟啦！我要水豚君啊！冇晒！唉，算啦，水豚君咩都冇得食啊！完咗啦個餵食行動，我真留少少嘢俾水豚君食，但係都冇咯。佢哋真係追住我追得太勁，我一嘢，我頭先。你唔夠堅持啊！因為水豚君實在太與世無爭啦，佢係完完全全冇諗住過嚟攞你嘅嘢食咯。我就諗住留啦，我心諗哇，但係你完全唔過嚟，我點樣留俾你啊？躺平嘅水豚。呢度咧目測咧就有 A、B、C、D 4隻水豚君，我就冇咗 A 君、B 君，佢就係 C 君啦。我摸唔到佢啊！水豚 C 君。B 君最中意嘅食物係燉啊，呢啲係佢啱啱咬，就係呢一隻 B 君食噶啦。好啦，就咁樣啦，完。呢一站就嚟到深坑老街，咁佢就係台灣4大老街之一啦。最出名嘅咧就係臭豆腐，我哋就揀咗最多人排隊嗰一間。就話係深坑老街嘅第一間始創店。頭先咧，阿孔師傅咧都有介紹話呢一個位咧好多車友都會嚟。好食喎，一啲都唔臭啦，食落去豆嫩多汁。感謝車友俾我哋嘅酸辣泡菜。好開胃啊！加咗啲酸辣泡菜之後，呢個就係啱啱餵食我哋嘅車友啦。感謝你哋，台灣最美嘅風景就係人啦。阿雲咧，佢就帶咗我哋嚟一間佢私心推介嘅桂花香腸啦。跟住咧，佢呢個香腸咧最特別嘅就係咧，每一台都會有一兜咁樣嘅蒜啦，仲要係未剝衣嘅蒜咁咧，你就自己剝。平時都係佢處理晒一片片咁樣上俾你噶嘛。哇，佢啊，佢好似比台灣腸冇咁重口味，有啲微微桂花嘅甜。試埋個蒜啦，個蒜好辣啊，係好食㗎。佢好似都係自家做㗎。佢係冇咁實㗎，我覺得。咁喺嗰個桂花香腸隔離咧，就有一個叫做椒麻馬告魚蛋。咁馬告咧就係佢哋呢邊嘅一個特色香料。這個馬告是什麼香料嚟的？原住民的香料。它不辣，它是原住民的口香糖。呢個馬告咧就有少少檸檬嘅味道啦。咁個樣咧就好似椒嘅。其實都好似花椒咯，但係冇佢咁刺激咯。食魚蛋啦，我覺得係有少少似麻辣魚蛋，即係對於香港人嚟講係好熟悉嘅麻辣魚蛋味咯。咁如果你睇咗呢條片咧，你就知道佢係用呢個香料啦。咁你就拗老闆俾嗰粒香料你食啦。嗰粒香料咧係特別過呢一串魚蛋嘅。哇！我哋經歷完崎嶇嘅山路之後咧，就嚟到呢一間許家麵線啦。
来讲解制作面线的时候使用的材料。水要放。呢個係啱啱我同師傅拉完嘅面線，咁而家咧就要試下跳繩啦。好恐怖咧！好恐怖啊！哇，好厲害，師傅厲害！我甩，哇！你咧望到而家咁樣咧，你覺得好密啦，但其實咧佢只係普通嗰啲幼烏冬嘅粗幼咯。可想而知，如果係面線嘅話，你要揈幾多次同埋揈幾大力。第一次食流水麵係喺台灣啊，好搞笑喎！哇，好難啊！做乜嘢？我哋食下第一轉面線先，佢有個醬油同埋佢推介嘅辣椒醬。好味好味，我又會拎翻閘住佢，我唔會俾任何一條麵走嘅。好難啊！喂，你嗰邊係咪順手啲嘅咧？哇！我左右開菇嘅要，冇晒。哇！你 miss 咗。咁我哋咧而家咁樣不斷夾，究竟幾時代表完咧？就係如果佢落水果落嚟嘅時候咧，就代表 last one 啦。完成啦！我哋要俾翻 credit 呢位師傅，佢超中意影相，幫我哋影咗好多靚相。佢係一個被面線耽誤嘅攝影師啊！話咁快咧，我哋就完咗今日嘅一日遊 ，check in 咗第2晚嘅酒店啦。而家嚟個 room tour 先，以一個鬧市嘅酒店房嚟講咧，佢都係幾大嘅。首先個廁所係乾濕分離嘅，跟住之後咧。再睇下間房，擺到2張雙人床啦，仲可以擺一張攤喺度嘅梳化，仲有一張超長嘅工作台，啱晒我出 trip 嘅時候就可以喺度瘋狂剪片做嘢啦。跟住咧，最緊要係佢真係非常之方便啦。咁10分鐘就到台北車站啦，去所有景點都好近，基本設施都齊晒㗎啦。出邊咧就可以有自助斟水機啦，而佢 check in 嗰個樓層咧仲會有一啲免費嘅咖啡同埋點心可以享用嘅。咁另外咧，佢就有一個投幣式嘅洗衣服務。佢同我哋琴晚住嗰個溫泉旅館咧，就係一個集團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嘅服務或者成個環境咧，其實都有翻咁上下嘅質素。我哋今晚嘅晚餐咧，就嚟到據說係最難訂嘅麻辣火鍋尖記啊！網上面咧就話佢連本地人 book 咧都要1個月前爭位咁樣，跟住我本來都唔信嘅，但我一嚟到呢一度咧，你睇下，全部都係等緊入座嘅人咯，同埋好嘈啦，好熱鬧啦，同埋好香嘅麻辣鍋味，好期待！我而家超中意食鴨血，我要爆食鴨血。咁咧，我哋今次呢一個2人餐咧，都係喺 KKday 嗰度 book 嘅，咁就唔使排隊啊！book 完之後咧，嗰個時間準時嚟到，就已經坐咗喺度等食啦。咁我哋今次嘅2人餐咧，就係台上面咁多嘅嘢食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就嗌咗佢哋一個招牌嘅蛋醋，咁咧佢喺醬料區嗰度係冇嘅，要自己另外 order 嘅。佢咧其實係一啲秘製嘅醋啦，再加上一隻生蛋，上面就滲咗大量嘅葱，跟住咧攞嚟點肉就有少少似日本食壽喜燒咁樣咯。佢係好酸嘅，我覺得，但係開胃嘅，係特別嘅，但係我唔係特別中意嘅。你試下，因為我唔中意食酸嘢㗎。跟住咧就要試下佢哋嘅招牌豆腐同埋鴨血。哇，好滑溜啊，同埋非常之入味，入面好筍嫩啊！我會為咗鴨血而過嚟排隊咯。雖然我今次係唔使排隊。個豆腐都一樣係好滑咯，好吸汁，真係好食。麻
麻辣湯咧，佢個麻辣湯係可以飲㗎，好似有啲藥膳味咁樣咯。不愧為呢一個預約困難火鍋店出色嘅，讚讚！早晨，我哋喺呢間酒店咧都 book 咗早餐嘅，食埋先至出發。我哋下一站有個特別活動。係，我而家已經嚟到迪化街啦，冇錯，又係我上一次嚟台灣行過嘅地方，但係咧今次就有啲新嘅體驗，我要着旗袍，不過突然間有啲羞恥咯，而家就入去啦。有啲搞笑，我上次嚟嘅時候咧，我啲台灣 friend 咧都介紹我話過嚟可以着旗袍，估唔到今次真係有機會。但係呢一個咧就只係試晒，而家咧就要揀款。漂亮，靚啊！謝謝你，好漂亮。Go！就嚟咗一間超級排隊店，12點出面排滿晒人咯。呢一間排隊名店就係連續8年拎咗米芝蓮必比登推介，即係有米芝蓮效應加持嘅一個湯品店。我最期待就係呢一個剝皮辣椒雞湯。係雞湯甜味，但係咧又唔似雞湯咁油膩，應該係個剝皮辣椒中和咗，好溫和嘅辣味。試下呢個剝皮辣椒，佢第一下食落去好似海帶啊，好鮮，非常之鮮啊！呢個甜湯，跟住呢個就係滷肉飯啦，非常之香口同埋有油脂。食完啦，超級飽！嗰個雙人套餐咧係可以一次過試晒雙月嘅名物啦。咁如果你喺 KKday 買嘅話咧，仲會有800折優惠，同埋咧好多間分店都可以兌換嘅。本身咧我哋仲諗住都就嚟走啦，就去再戰埋另一間名店呼喊刀爭啊！但係咧發覺佢係12點半就收咗啊！所以冇啦，我哋而家就直接去台北車站，跟住搭機場捷運去機場啦。咁我都係預先喺 KKday 買咗一個機場捷運嘅飛啦，咁嚟到呢，就可以喺 counter 嗰度嘟 QR code 拎飛就上得車噶啦。嚟到機場最後一刻咧，都非常之有效率咁買咗2大袋手信返香港啊！呢3日2夜嘅台北快閃之旅，成功爭分奪秒咁樣療癒咗自己啊！咁今次食嘅好食餐廳啊，或者活動體驗嘅詳情咧，我都會放翻喺 info box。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就記得 CLS 我嘅 channel，follow 埋我嘅 IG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！來。哎呀，不要緊張，停不下來，你要不要停？高手在直接，然後要不會。